Hello，終於就去到4月9號啊，係啊，Lolo 同埋神徒嘅大日子，就係 Giuseppe for Anson Lo 嘅聯成啦，就終於就有 first job 咁樣，咁就今日就可以攞到貨啦咁樣。咁我就總共咧，其實我就 all in 咗嘅，咁但係不過咧tote bag 咧就要去到6月先有啦咁樣，因為我 waiting list 咧都排唔到。咁咧，但係不過咧嗰個boost 同埋波鞋咧我都攞咗噶啦咁樣，咁就即刻開箱啦。咁首先咧，我頭先搬翻嚟咧，呢兩箱嘢都勁重啦。咁咧，每一袋嘅嘢咧，咁都會有一個絲帶咧綁住咁樣樣嘅。咁咧，首先咧就睇咗呢個 sneaker 先啦。咁我就買咗係37號護鞋啦。咁咧嗱，呢度咧就係隔離就係咁嘅。咁咧，佢連個盒咧個質即係質地咧都好靚咁樣。咁就有個燙銀嘅 logo 啦，咁就打開去睇下。哦，咁咧，因為今日咧就抽唔中呢個 Fans Cup 嘅飛啦，咁就喺核心外圍睇啊，咁樣，所以咧都唔知道啊，原來有個袋仔咧就附送埋嘅。等陣間逐人睇啦。咁咧睇下嗰個 sneaker 個樣啦，因為咧其實咧呢啲鞋咧頭先就 display 咗喺呢個嘅場內嘅，咁有機會咧就撈掂過嘅，咁啊即係當佢掂過噶啦咁樣。咁咧每一隻鞋咧都有一個絨布包住嘅，咁咧就兩隻都攞咗出嚟啦，咁咧就拎上手睇啦。個底咧就咁嘅，咁外邊呢度咧就會有Lolo 嘅生日啦，同埋佢畫嘅心心啦。後面咧呢度咧就係玫瑰金包呢個腳踭同埋呢個鞋頭咁樣樣咯。咁係即係金屬嚟嘅。咁啊，同埋呢條脷仔嗰度都會有今次聯成嘅 logo 啦。咁個底咧，係啊，咁咧都會有咧玫瑰金色嘅鞋底嘅，係啦，好靚啊！比我想象中輕身啊，其實，因為驚佢好重。咁啊，襯翻 all over 咧，簡直就係一套啦。玫瑰金色。咁咧，佢都係有少少增高嘅個鞋底嗰個位，即係我而家外觀睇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比較 surprise 係竟然有個袋仔，鞋嘅袋仔，好靚啊，好有心啊！咁啊，睇埋對 boots 啦。咁咧之後就對 boots 啦，咁都係37號嘅。咁咧本身咧其實我本身就係冇諗住買 boots 嘅，咁但係不過咧嗰陣時去到試 size 嘅時候咧，試過咧上咗腳咧，真係顯得隻腳咧比較修長啲。咁頭先聽 Lolo 訪問啦，其實佢就話 recommend 大家都買呢對 boots 嘅。咁啊睇下實物啦。咁又係同頭先一樣啦，又係有個鞋袋。咁咧頭先睇過呢啲卡仔咧都冇都係平時嘅卡仔嚟嘅啫，咁啊冇咩特別嘅。Oh my god！因為咧頭先咧拎翻嚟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幾重嘅，其實兩盒嘢。咁但係不過咧，比我想象中輕好多喎對 boots。係啦，咁就佢有少少爭嘢，係啦。
咁啊，首先睇下前邊先啦。咁啊，鞋帶就係咁嘅，其實佢就係全黑色咁樣嘅。咁啊，之後呢條脷嗰度咧就會有嗰個今次聯成嘅名啦。咁咧之後咧，嗱喺側邊咧就係有07071995啦。咁之後咧腳踭嗰個位咧就係大家都知道就係玫瑰金包踭嘅。咁咧依度咧就係有拉鏈拉落嚟咁樣樣，鞋底啦，鞋底都係寫翻個碼數啦，好靚喎真係。咁咧又係啦，鞋底咧都會有呢個露加今次聯成嘅名咁樣樣嘅。咁咧，佢就側邊咧，其實佢有兩個紙皮就幫佢，因為其實佢呢個皮咧，其實皮嘅好軟嘅。咁咧，所以佢咧就放咗個眼卡紙定型啦。咁可能咧，平時唔着嘅時候咧，都要攝翻個眼卡紙咧，就會比較好啲，費事佢歪咗啊咁樣咯。咁樣睇就更加清楚啦。係喎，真係比想像之中輕好多喎。咁另外一隻鞋腳都係咁啦。咁啊，鞋頭咧就有一條車線咁樣嘅，好靚啊！咁咧，因為咧 boots 咧咁就即係冇咁容易整邋遢咧，咁啊期望咧可以咧平時咧都可以着到。Sneakers 咧就可能即係有啲咩特別日子啊，襯埋粉紅色衫先一次過着，好靚啊！咁咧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咁咧就係咯。咁我今日就企咗喺樓上啦。咁啊好好彩啦。Giuseppe Celotti 就見到我哋喺度揮手啦，咁佢就同 Lolo 講，咁佢就有望上嚟同我哋揮手啦，都係好多謝佢。咁就下次再開箱俾大家睇啦。咁就大家支持 Heartbreaker，咁啊多啲睇 MV、audio 同埋呢個 dance version 咁樣啦，好嘛？咁就下次見啦，拜拜。